喂 ，Hello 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 媽仔嘅 channel 啊，我係大 A 啊。今集嘅影片咧就希望有出一個系列啊，叫做 AA 媽住相啊，就希望咧就發掘更多香港嘅一啲本地嘅美食，去支持一啲平民小店啊。咁啊，大家如果覺得呢個系列非常之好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啦、comment 啦同埋 share 呢一條片出去啦。咁啊，陸陸續續我會出更多嘅影片㗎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 let's go 啦喂！OK， 咁啊，翻到嚟啦，咁啊，第一站啊，就食呢一個林記車仔麵啊，咁啱啱咧就喺呢一個泰安樓嗰度買完啦，咁呢家咧就開咗佢先，咁呢個咧就係牛筋牛腩嘅河粉啊，咁啊大家嗌嘅時候咧，記得係一定要嗌咗河粉之後先牛筋牛腩咧，咁就會係平啲嘅，咁如果你直接叫牛腩河咧，咁咧就貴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牛筋牛腩河粉嚇，叫咗河粉先嘅，咁咧就係39蚊。咁呢家咧就嚟睇一睇入面究竟值唔值39蚊啊 ？OK， 咁啊呢家咧就嚟睇睇有咩食先啊！咁啊牛筋牛腩啦，咁啊葱咧就佢話可以加可以唔加，佢問你加唔加，咁我就加咗葱啦。咁啊葱花 OK， 咁然之後呢個咧就牛筋啦。咁大家會試一試佢去腍唔腍嘅，最緊要腍啦。咁啊牛腩方面啦，咁啊大家都睇下佢啊有冇嚼口啦。咁啊同埋係咪入口即溶？河粉咧其實都相對較多嘅。咁啊其實以39蚊價錢嚟講咧，即係睇賣相先啦。39蚊我覺得都真係尚算 OK 嘅。咁然之後咧食完等陣間再話俾大家知好唔好食啦。嗱，咁料方面咧，我覺得都真係尚算充足嘅。咁啊牛筋啊牛腩啊都真係 OK 嘅。咁啊牛腩就我覺得就要有多少少牙力咧，咁啊先嚼到嘅。咁但係牛腩我覺得都還可以接受嘅，作為一個年輕人嚟講嘅話，咁牛筋方面咧，我覺得就相對比較出色少少嘅。如果你對起牛腩嚟講嘅話，咁啊好耐以前咧，之前咧就去咗呢個深水埗啊，咁啊食過嘅，好似叫明興啦。咁嗰個啲牛腩咧，第一次食咧，哇真係唔錯。嗰時咧仲係好似係30蚊碗咋，係啦，定係好似記錯好似28蚊碗咋。哇！嗰個真係幾好食，不過可能揾日咧再去拍片睇下嚇，揾到嗰個價錢啦。咁啊以呢個質素嚟講都尚算唔錯嘅。咁啊最緊要其實都幾大碗啦。咁其實咧佢都有糖食嘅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因為相對比較多人，咁所以咧我就又要排隊啊，咁我所以就直接拎走就算啦。嗱，咁至於佢河粉方面啦，佢河粉咧其實就啲都幾誘惑嘅，咁佢都吸收咗佢嗰啲都幾濃啊，佢個嗰個湯汁方面係啦，咁啊佢都尚算彈牙嘅，係啦，咁啊而且牛腩方面就炆得都幾入味，不過可惜就肉質我覺得相對下咗少少，係啦，咁但係都 OK 嘅。咁至於牛筋方面啦，牛筋方面咧，我覺得就真係尚算唔錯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中意食有嚼口嘅，咁就呢個就可能未必啱。但係你話入口即溶咧，都真係入口即溶嘅。咁39蚊嚟講，真係尚算唔錯。一出完之後咧，就過條馬路啦。咁過條馬路之後呢度咧就直行呢家，係啦。嗱，咁之後依家咧就係咁直行到咧就。過咗馬路少少之後就到㗎啦。嗱，咁頭先咧就呢度直行過嚟啦，過完馬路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海寶漁港啊。
咁呢度咧有個細細嘅門口嘅。你好，你好。咁呢個細細嘅門口咧就係大壽司啊！咁而家入去睇一睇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大壽司，咁就上午嘅11點半至到下午3點半，咁但係星期三咧就休息嘅。OK， 咁呢家咧就睇一睇佢餐牌先啦。咁啊，五史特價，咁啊刺身啊等等啦，係啦。咁啊壽司，咁但係我依家就唔食壽司住。咁可能我會食呢一個60蚊，但係套餐嚟嘅，佢有嘢配嘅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之後餐廳環境就係咁啦。嗱，咁我呢家咧就嗌咗個滑蛋吉列豬扒飯，之後咧就凍朱古力。咁佢每個午市嘅套餐咧都附咗啲沙律啊、炸雞啊、雪美匙啊、麵豉湯啊等等嘅。咁呢啲都係包埋嘅。OK， 嗱啱啱碗麵豉湯咧就到咗啦，咁啊大致上咁嘅樣。OK，嗱咁啊等咗20分鐘啊，咁啊新鮮滾熱辣，咁呢家咧就出咗爐啦。咁啊睇睇先，仲唔錯，咁啊蛋都幾滑嘅，咁然之後豬扒睇下有幾多先。嗱，咁佢飯咧都尚算幾多嘅，咁啊份量都幾大嘅，咁都 OK 嘅。咁啊應該係珍珠米嚟啦。咁然之後豬扒單單試一試下佢好唔好食先，係咪即炸？咁啊蛋咧睇落去都 OK 嘅，還可以嘅。咁之後咧就最後嘅飯後甜品啦，就係維記嘅呢個雪米匙啦。嗱，咁啊頭先就食咗嗰個滑蛋吉列豬扒飯啦。咁啊其實咧整體上面嚟講咧都尚算 OK 嘅。咁啊佢嘅前菜啦，包括係可能係一啲 main dish 啦，之後就係後面嘅一啲少少嘅甜品啦，我覺得都尚算 OK 嘅。咁啊首先講下飲品方面先啦，我就飲咗凍朱古力啦。咁啊凍朱古力啦，我覺得嗱，其實佢落啲冰咧比較多啊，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係比較淡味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我記得上幾次食咧，咁就我覺得飲品方面就上次較好，咁但係今次咧就相對比較淡味咗少少，即係落得太多冰啦，我覺得就。咁然之後前菜都係正常啦，一啲嗰啲炸雞啦，得一嚿嘅啫，係啦。咁啊有時佢會翻兜嘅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然之後講下嗰個豬扒飯啦，咁啊蛋方面我覺得 OK 啦，豬扒方面嘅話都起碼至少都有6、7嚿嘅。咁啊不過佢啲蛋咧淋咗上面之後咧就相對比較腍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講話係以一間日式嘅一間餐廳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價錢都相對尚算還可以嘅。咁如果1、2次 OK 嘅，同埋佢嘅即係西灣河地鐵站 A 出口咧直出去，咁之後行一條直路，其實都到嘅。咁啊大概行大概5分鐘左右啦，4至5分鐘其他都到㗎啦。咁啊睇下你行得急唔急。咁如果我嘅話就3分鐘都基本上都到㗎啦。咁啊整體都 OK 嘅。咁大家都知道香港其實食嘢依家都開始比較貴啦。咁啊第3站我哋會做啲咩咧？第3站咧我咧就會去買呢一個兩餸飯啊。咁兩餸飯其實依家喺香港都相對比較普遍啦。
咁廿零蚊啊，甚至係可能30零蚊都不等嘅。咁啊，我盡量就會去揾港島區嘅一啲兩餸飯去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睇下邊啲啊，真係又平又靚又正嘅。咁呢一個係我哋可以去嘗試發掘一下啦。咁啊呢一輯嘅影片就主要係可能會講一個 title 叫做 AA 媽住上啊，係啦 AA 媽住上就係希望去嘗試發掘香港更多一啲即係唔係連鎖式嘅，係啦，亦都唔係一啲好大型嘅，就係一啲平民嘅小店啦。咁啊，希望以一個相對比較優惠嘅價錢去試到唔同嘅食物，亦都同埋北上啦，北上消費都係成為一個潮流啦，一個趨勢啦。咁所以香港其實都見到好多非常好多嘅吉鋪啦。咁所以就要去帶動翻香港嘅一啲本地嘅飲食嘅發展嘅話咧，其實一定係由從小去做起嘅，就係要幫襯翻一啲本地嘅餐廳，係啦。咁呢個係都相對緊要嘅。咁啊，我哋第3集再講咁啊，呢度咧就係中央圖書館啊，係啦。咁咧呢度咧都有人踢波係啦。咁我哋繼續揾食先啊，喂！咁啱啱咧就買咗兩餸飯啊！咁啊兩餸飯啊，真係簡直係呢一個窮人恩物啦，係啊，即係相對比較划算啊，又飽肚啊！咁呢個就係成為你34蚊。咁啊呢個就係椒鹽豬扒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係豆腐嚟嘅，係啦。咁啊飯咧我叫咗多飯嘅。咁頭先喺呢一個天飯餸嗰度買嘅，咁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分店。咁啊34蚊。咁就我冇加湯或者係冇加嘢飲嘅。咁係啦。咁依家開餐先。by the way因為頭先我咧差唔多成7點零先去買啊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就冇乜餸啦，即係基本上得番茄炒蛋啊，之後都係啲肉啊，之後就係嗰啲瓜啊等等咯，係啦。咁唔係好多餸揀嘅啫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北角地鐵站 A2 出口。咁出咗嚟之後咧，咁就呢度直行。呢個直行呢一度咧，就基本上已經見到㗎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喺紅色紅罩右手邊就係㗎啦。咁依家行過去啊，嗱，咁就係呢度賣衫咧，呢個隔離右手邊呢一度咧，就係呢一個醉龍手工麵食館啊，係啦。咁依家入去睇一睇價錢先。原來咧佢附近咧隔離咧右手邊呢度咧開咗間薩莉亞喎。仲有啲碟頭飯食添，不過入面相對較少人。不過佢個煎餃好似就唔見咗人。佢依家咧就要手機自助掃描點餐啊，係啦。咁依家點開餐先。咁啱啱咧就點咗呢個秘製牛腩麵，咁就係手工麵嚟嘅。咁然之後咧就配咗椰菜煎餃，咁有韭菜，不過我就揀咗椰菜啦。然之後就鮮榨豆漿一杯，咁係凍嘅，咁total 就係46蚊。咁最衰佢依家咧煎餃咧，好似就唔係好見有，下午茶先有。下午茶係嗰個20蚊套餐，鮮榨豆漿一杯同埋煎餃5隻，下午2點半至5點先有。咁然之後亦都有啲手工鍋貼嘅，咁就係36蚊8隻，48蚊12。依家見到咧，佢都係用人手包嘅。OK， 咁呢個秘製牛腩麵手工麵就嚟啦。咁牛腩咧就好似唔算特別多，可能都係得個4嚿左右啦，4-5嚿啦。菜
菜有一條，之後就蘿蔔啦，之後就收工。咁呢家試一試去睇下得唔得先。OK，豆漿都嚟埋啦，咁細杯少少啦，咁但係就唔算特別凍嘅，暖身啦。OK，啱啱椰菜煎餃都出咗爐啦，咁相對比較油少少，咁但係咧都正常 OK 啦。咁大家試一試又先。嗱，試完嗰個醉龍手工麵食館啊，我覺得就一般啦。如果價錢嚟講嘅話，性價比啊，我覺得就一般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講個麵質咧，我覺得 OK 啦。咁然之後牛腩方面咧，我覺得就正常啦。如果10分有6分左右啦。咁然之後餃子咧就係嗰個白菜豬肉餃子嚟嘅，我覺得10分裡面咧都有7至8分嘅。咁整體如果講性價比嚟講，我覺得就10分有6分左右啦。不妨一試嘅。客都唔算話特別多嘅，都係一啲小店啦。我諗應該都係一啲上海嘅嘢之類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啦。不過呢個都係即係付費嘅，所以就冇收過任何廣告錢，只不過經過嘗試下食一食啦。我會再發掘多啲嘅平民小店啊。如果好食嘅話，再推薦俾大家。OK，嚟到呢個珠城堂，西灣河筲箕灣道104號地下，食夜晚啦，食呢一個自家製嘅叉燒日本滑蛋飯，再加呢個凍朱古力 ，total 就64蚊。呢個因為夜晚餐啦，所以咧都預咗50零60蚊左右啦。睇一睇佢大致上係咩食先。下午茶，呢啲啦。價錢方面其實都係正正常常啦，唔係話特別貴，亦都唔係話特別平啦。醫咗肚先啦，大家睇下好唔好食嘅。呢度隔離仲有啲嘢。OK，嗰個滑蛋叉燒飯都到咗啦。賣相都尚算唔錯嘅，啲蛋都唔係好老嘅啫。上菜時間大概5分鐘左右，都尚算快嘅。睇落賣相都幾靚仔嘅，但係食落去先知道。蛋咧應該冇乜問題嘅，但係睇個叉燒可能比較睇下好唔好食啦。朱古力都凍朱古力都到咗啦。不過細杯少少啦。先講下佢嗰個蛋先啦，蛋都 OK 幾滑嘅，嗰個葱咧都帶出咗嗰個香味嘅。至於叉燒方面咧，10分我覺得就大致上就6、7分啦。有啲咧都入到口嘅，有啲就相對比較柴少少，不過都還可以嘅。但係至於你係咪話入口即用嗰啲叉燒咧，咁就未至於。同埋我覺得個份量咧就相對就對我嚟講咧，晚餐咧就相對細啲，所以咧如果佢有得多飯嘅話咧，會更加之好啦，係啦。飯量我覺得相對較少嘅，大致上咧我覺得都還可接受啦，係啦，64蚊，配埋嘢。OK，頭先試完呢個珠城堂啦。話說咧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分店啊。除咗西灣河店啦，之後仲有上環啦，仲有觀塘啦。Google 評分都真係都幾高，起碼有4啊。都尚算唔錯嘅，啲蛋都 OK 啊。我覺得係個份量爭少少，如果佢多啲嘅話咧，會更加之好。但係整體評分嚟講咧，都 OK 嘅。不妨一試。我見 Google 嗰啲評分咧都真係幾高下。好彩冇試錯啊。都 OK 嘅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西灣河嚟講，如果以一間即係餐廳啦，你當係冰室又好，乜都好啦。
咁啊環境方面都尚算唔錯嘅。咁啊傾偈啊食飯啊都真係唔錯。我見都有好多人都喺度都傾得幾開心。興記雲吞麵啊，咁佢單拼呢，其實呢就係25蚊，咁我嗌咗雙拼啦，咁就係呢個牛筋牛腩啊，咁就31蚊，咁啊麵質呢，我覺得係相對幾好嘅。咁至於牛筋牛腩方面嘅話呢，我覺得就正正常常啦，唔算話特別出色。咁啊份量方面，我覺得呢，佢比起車仔麵檔即係泰安樓嗰間呢，相對較少嘅。咁如果你話味道方面嘅話，都係我覺得深水埗嗰間好食啲啊。OK，咁啊，好多謝晒大家睇晒呢20分鐘嘅影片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我呢一個都係第一次去拍一個飲食 vlog 啦。咁啊，介紹咗好多唔同嘅平民係美食啦。咁大家如果繼續想支持我，繼續拍多啲呢啲咁嘅系列嘅話呢，歡迎大家記得要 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A M 仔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係大 A 啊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去咗呢個港島區啦，咁主要就係西灣河同北角。咁但係如果各位觀眾如果有任何想我去嘅地方嘅話呢，包括係香港、九龍、新界都可以嘅。只要你覺得係平、靚、正、比較方便，同埋你覺得係 OK 唔錯嘅話呢，都可以喺樓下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言一下。咁呢，我有時間嘅時候呢，我就會過去睇一睇，順便呢就會拍埋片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最緊要俾個 like 同埋記得 comment， 就係咁先啦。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我係 A 媽仔嘅大 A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